好啱啱播出咗咧，就係中年好聲音4經典情歌之夜嘅下半場啊！咁啊，延續上一次啦，嗱上一次咧就有顏聯武啊靚聲導航啦，今次咧就有另一位嘅殿堂級嘅 DJ 啊，咁亦都係靚聲嘅喎，佢就係陳凱琪啦。今集嘅知音人呢，就請嚟鄭子誠啊，嗱另一位嘅靚聲啊，鄭子誠同埋佢嘅太太啊，劉善儀啊，咁啊兩位都係 DJ 嚟啊。嗱咁今集咧照舊啦，都係唱一啲80、90年代一啲嘅經典情歌啦。咁所以咧啱啱播出呢一集咧，咁啊其實所有歌都大家都好熟悉噶，咁所以都聽得都係幾舒服噶。咁但係又咁講啦嚇，咁啊因為呢啲歌咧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啦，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你話你唱嗰隻歌嗰陣咧個方向錯咗咧，咁確實咧就聽嘅觀眾咧就可能會係摸不着頭腦嘅，咁所以你話你要創新之餘咧要做一個屬於自己嘅version 咧，其實都有難度嘅喎。不過咁就算你話你唔創新唔做自己嘅一個 version 啊，咁啊唱翻即係跟翻個原唱咁差唔多咁嘅版本咧，都並非易事啊！今集咧就有另外8位嘅參賽者啦。嗱，第一位出場鄭嘉星啦，唱嘅就係明知故犯啊。第二位係周志康，咁啊唱嘅休克李林嘅認錯啦。第3位卓悠燕，唱容易受傷的女人。第4位就係蔡密哲啊，唱 Sammy 嘅值得。第5位出場就係可南啦，佢唱係陳慧嫻嘅夜機。第6位就係許雲妮啊，唱你怎麼捨得我難過。而第7位就係尹景順，咁啊唱黃凱芹嘅情深緣淺。而最尾出場嘅就係科亞高巴，咁就唱夢醒時分嘅。其實我想講下咧，鄭嘉星同埋周志康咧，佢哋兩個啱啱，我覺得係啱啱好係即係一個相反啊！即係點解咁講啊？因為嘉星咧，我不嬲都覺得佢咧唱歌咧，點講咧？我係覺得佢係用力嘅，太過用力嘅。咁同埋佢本身因為佢本身個聲底咧又唔係屬於話好清嗰啲啊，咁所以咧如果兩個因素加埋起上嚟咧，咁其實佢唱歌咧有一定程度咧係會有少少蝕底嘅。嗱，唔係話佢唱得唔好啊，佢就係唱得好，但係可能有一啲條件上咧未係可以係好即係優勝啊。咁好似佢唱呢隻明知故犯咁咧，其實喂聽佢唱完成首歌咧，都幾舒服㗎喎嚇。咁但係咧，確實係有啲位咧又好似係大力咗啲嘅，咁變咗聽起上嚟咧，呢隻歌又好似有少少落差嘅。咁呢度爭咗少少咯。咁佢個分數中規中矩啦，咁85分啦。咁我覺得都一貫啦，因為佢不嬲都係其實穩定嘅但係有啲嘢佢係好似改唔到咁啊。而另一位咧周志康咧，亦都係同樣嘅問題啦。佢就唔係太用力喎，我就反而覺得咧，其實佢每一次聽佢唱歌咧，我都覺得佢係真係唔係好夠氣，唔係好夠力啊，係真係爭咗啲嘅。咁可能就係正如鄭子誠咁，佢都有講啊。佢話嗰陣時咧見佢我哋又要趕住拍劇啦，咁見佢成日戴住個即係 headphone 咁，跟住嘴噏噏咁，又唔知佢做乜啦。咁後嚟先知道原來佢參加咗中年好聲音啦。咁所以佢話都知道原來即係嗰陣時志康其實佢都嗰段時間都好辛苦啊，因為又要拍劇又要預備參賽咁。咁我都明白。點解志康會係咁樣啦？因為都你知成日有呢個拍劇捱夜咁休息唔夠咁好難怪佢係會即係唱歌成日都覺得佢唔夠氣，因為休息唔夠啊嘛。
而阿康嗰把聲咧就比較柔啲嘅，咁啊同阿嘉星咧又所以就係有個少少嘅對比響樹咯。尤其是佢哋今集咧就阿嘉星出咗場先啦，跟住第二位又到阿志康啦嚇，咁所以你又聽得出個分別喺度啊。咁其實中規中矩嘅，因為阿志康其實不嬲都唱得好嘅嚇，咁啊佢今次唱就係優客李林嘅認錯啦，咁得到嘅分數係84分嘅，咁啊我覺得就係又係中規中矩啊。咁不過都聽得出嘅，見到佢有啲即係譬如上高音嗰啲位咧，係有少少係走地音啊，啲咁多㗎都想走音㗎啦。咁同埋好明顯見到係真係啲氣係唔係好夠嘅。咁其實都係希望佢爭取多啲少少時間休息啦。因為我諗應該個比賽應該都就快完㗎啦，即係唔會仲有好多集嘅。咁快啲養好個身體咧，即係啲氣好啲啦。咁同埋我諗我都期待，因為我諗好少聽到阿志康唱啲咧，即係比較爆啲嘅歌啊！即係如果你話可以即係特別少少，可以有一日佢揀隻爆少少嘅歌，不過當然啦，佢要儲足啲氣先啦嚇，咁樣可能就會有個突破啊！嗱，唱得好嘅嗰幾位就不嬲都咁勁㗎啦，咁譬如阿蔡密哲啦，咁佢唱值得啦，咁呢隻歌咧，我都覺得即係唱得佢都幾唔錯唱得，咁我亦都聽得係舒服嘅，咁但係你話有冇驚喜咧？就其實冇乜驚喜嘅，因為呢隻歌咁佢就係好好咁樣完成咗，又唱得唔錯啦，咁佢一貫嘅本身佢嘅能力係做得到噶嘛，咁所以就冇乜特別，但係唱得好嘅，咁91分啊，好高噶啦，都9字頭啊，咁另外就係唱得好嘅，咁許雲妮啦，咁佢又唱你怎麼捨得我難過，咁我覺得即係譬如呢今集嚟講咧，咁我聽許雲妮唱呢隻歌咧，都聽得幾舒服嘅，咁係唱得，我覺得唱得好好啊，咁佢今次咧就攞92分啊！咁我覺得就阿雲妮咧，佢真係唱呢類型嘅歌咧，咁佢確實係有翻佢自己嘅一個特色響樹，咁同埋佢即係本身都比較 lady 啲啦，咁所以咧幾好嘅，即係佢帶出嚟嗰個氛圍啊咁投入到落隻歌度啦，即係不論唱嗰個同聽嗰個啦咁聽得舒服好緊要嘅。又唱啱首歌咧，亦都係好緊要嘅。咁所以92分佢係值得攞啦嚇。咁但係你話係咪成晚最高分係92分啊？係咪佢啊？咦咁又唔係喎。其實最高分嗰個就唔係許雲妮喎另外仲有人喎。咁嗰一位陣間先講啦嚇。咁我又想講下喂，咁有冇人係俾你有啲好特別嘅感覺嘅咧？咁係有嘅。咁咁樣講啦，因為咧有特別感覺嘅嗰兩位咧，就一位咧就其實就係撻咗 Q 啊！今日嗱應該咁樣講，其實呢兩位我講嘅呢兩位咧都撻咗 Q 嘅，就係邊兩個咧？就係阿卓悠燕同埋咧阿方亞高巴啦。咁卓悠燕咧嗱呢，即係我覺得比較特別少少就係。佢揀咧就揀容易受傷的女人啊！咁我真係冇諗過咧，佢會揀呢一類型嘅歌嚟唱嘅。同埋咧，我成日覺得佢咧好似好難會駕馭到呢啲歌喎。我都講過咧，佢俾我感覺就係咧，好似有啲失控。佢每次唱歌，我感覺到佢都好似失控咁樣啊！咁點樣唱咧？呢啲歌係嘛？咁佢竟然揀呢隻歌，咁我就覺得都好出奇嘅。咁但係咧，喂佢又好嘢喎，咁佢又真係點樣講咧？佢又真係令到我即係有啲 surprise 嘅喎，因為佢其實唱得幾好喎呢隻歌，係啊，我又冇睇見過佢呢一面啊，係啊，呢一面佢 show 到俾觀眾睇咧，今次咧又係幾特別嘅咁但係咧就係有樣嘢就少少瑕疵啦，咁就係唔記得歌詞啊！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咧，其實唔記得歌詞咧，都我覺得係幾嚴重嘅，係啦，因為你諗下，你一唔記得歌詞，你一停咗，咁其實就你聽下歌咧，原本你嗰個聽落去嗰個氣氛啊，各樣嘢咧，突然間嗰度斬斷咗啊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就真係有少少係死罪嚟嘅
嚇，咁所以咧今次咧佢真係影響得即係個分都犀利。咁啊，今次得84分啊，即係原本如果佢唔係唔記得歌詞咧，我覺得佢呢隻歌咧87、8分係應該會有嘅。咁當然啦，咁我就唔知道係咪因為佢本身即係當然啦，廣東話唔係佢嘅母語啦，咁都覺得佢唱歌有陣時就好似有少少唔清啊，咁呢呢咁樣咯，有陣時嚇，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唔係因為係廣東話嘅原因而導致佢咁咩，咁我覺得佢應該要改一改呢個少少壞習慣啦。咁啊呢隻歌其實我見到另外一面嘅佢啊，咁我都覺得有少少 surprise 嚇。而另一位咧，我頭先話都撻咗 Q 嘅方亞高巴咧，今次我覺得嚴重啲嗱，因為佢係唱我夢醒時分啦，我冇諗過佢會揀夢醒時分呢隻歌。咁同埋即係佢又係堅持，你知啦嚇，菲律賓人堅持都係要唱翻即係中文歌噶嘛。咁啊呢首係國語歌啦。咁其實我係好佩服佢嘅嚇，亦都好欣賞佢嘅嚇。咁但係頭先我都講咗啦，即係如果你唔記得歌詞咧，都我覺得都幾大罪啊。咁今次咧佢就大鑊啲啦。今次佢真係啦，又係唔記得歌詞喎，係啊，又係唔記得歌詞啊，因為上次都試過噶啦。咁佢今次又係再重蹈覆轍啦。咁所以都我覺得，哎呀，喂，會唔會有少少即係我哋所講嘅有少少唔化咧？其實去到咁尾段嘅比賽咧，咁我覺得最緊要你都要留住實力啊！你去到即係後少少嘅位置啊嘛，唔好而家走去俾一個位俾人哋去摟你啊！咁嗱，佢又唔單止記錯歌詞啦，咁亦都有唱錯歌詞啦。咁即係當然啦，少不免就係呢啲咁樣帶過啦嚇。咁呢度係確實係有影響到即係聽歌嘅人嘅。咁嗱，唱歌嘅人即係睇你會唔會即係受到嗰一刻影響啦。咁有啲會啦，但係有啲又唔會啦。咁但係聽歌嗰個咧就一定係會被影響到啊。咁今次咧，我覺得佢嚴重嘅地方唔單止係唔記得歌詞啊，而唔記得即係唱錯咗歌詞呢樣嘢啊。仲有就係有啲怪怪地，我都覺得呢隻歌咧，佢用咗另一個模式去唱啊。咁好似有少少開 party 嘅感覺，咁我又變咗拗地頭啊！咁點解呢隻歌會咁樣編曲法咧？用呢個模式去唱咧，咁似乎都真係完全唔係嗰個 feel 啊！咁呢度係真係有啲怪怪地嘅，咁啊，所以咧亦都唔難想像，就係都真係唔止一位嘅評判咧，亦都有講過啊！點解咧？呢隻歌俾我哋有另一種嘅感覺，甚至乎周國峰咧都話啦，即係呢首歌由夢醒時分變咗成扎醒時分，即係即係唔知點解咧，聽到人好似好亢奮咁啊嚇！咁但係當你即係有啲咁嘅音樂編曲去配襯嘅同時咧，而你又即係一路咁聽住首歌嘅歌詞所講嘅意思咧，咁確實都真係嗰個反差都幾大嘅。咁係有啲好難消化嘅感覺啊。咁嗱，雖然咧其實方亞高巴咧佢真係唱得唔差嘅。係啊，我即係記得佢上次咧《人生之歌》嗰個topic 嗰陣時候咧，佢又唱一隻菲律賓話嘅 Anak 啦。咁我當其時都話佢真係唱得好好，即係隻歌即係就算我聽唔明嘅歌詞咁，但係佢完全唱到嗰隻歌入邊嗰個感情出嚟，咁因為我都係好感動嗰隻歌聽得嚇。咁所以咧，其實方亞高巴咧，咁佢真係唱得好嘅，佢真係一啲都唔輸蝕嘅。咁但係輸蝕嘅就係輸蝕在就係佢唔係即係講中文啦，咁所以佢堅持都要唱中文歌咧，咁我 respect 嘅。咁但係咧呢度我又覺得即係無謂對自己咁 harsh 啦，即係呢度真係對佢有好大影響咯。咁佢今次個分數都係全晚最低分啊，82分啊。咁我覺得呢度有少少冤枉咗㗎啦。咁換言之，其實都唔使講啦。咁最低分係佢啦。咁所以啱啱播出嗰集咧，咁方亞高巴咧嚟到呢度行人止步啦。咁佢係被摟嘅。
咁所以咧，即係啲評審亦都有講過啦，即係你如果你係錯誤解讀咗首歌咧，咁就變咗出嚟咧嗰個效果就真係會差噶啦，因為你唔能夠偏離嗰個首歌嘅歌詞入面所講個意思咧，離得太過遠啦嚇，即係唔可能係完全係個意思相反噶嘛。咁明明你要輕聲嘅嗰啲位咧，你又重咗啊咁樣，即係就好似係可嵐咁啦。嗱，可嵐其實都係唱得好好嘅嚇。咁佢今次唱維嫻嘅夜機啦，咁我覺得佢唱得好啊嚇。咁但係確實係可能有啲位咧，有啲歌詞咧，咁係啦，一個意思如果你理解錯咗，跟住用咗一個另外一個唔啱嘅方式去演繹咧，咁就嗰度咪就係扣分位咯嚇。咁所以好似阿可嵐咁樣唱夜機咁樣呢隻歌，佢冇問題喎，我覺得唱得好好嘅嚇。咁但係去到後段係真係有一兩句 phrase 係嘅，用嘅力好似落個力個位係唔係好啱啊。同埋呢隻歌其實都唔需要俾太大力嘅呢隻歌嚇。咁所以低分咗少少嘅84嘅，咁我覺得好似有可嵐咧，都好似走唔出呢個框框啊。咁佢大致上攞嘅分數都係喺中游嘅位置咯嚇。咁我諗佢要自己諗一諗點搞先至得啦。嗱，我頭先講過啦，你理解隻歌其實好緊要啦，因為其實評判呢度都即係睇比分啊嗰個位啊都睇得幾緊噶嘛。咁另一位啦，頭先我即係開頭講咗噶，另一位其實都俾我即係咦有啲好特別感覺嘅喎。咁嗰位係邊個咧？就係尹景順啊。今次佢又唱黃凱芹嘅情深緣淺啊。點解我話喂佢今次都俾我有好特別嘅感覺咧？就係因為見到佢揀呢隻歌咯。點解啊？呢隻歌邊個唱咧？黃凱芹啊嘛。咁你知黃凱芹㗎啦，咁佢本身個人啦，佢把聲個聲底都係好厚實嘅。咁同尹景順個聲底咧，喂真係完全係一個 opposite 嚟嘅喎。咁所以我見到佢揀呢隻歌咧，咁所以變咗我有啲好好奇啊！咦，你揀黃凱芹嘅呢隻情深緣淺喎，你會點唱咧？因為我哋真係既定嗰個感覺咧，就係呢隻歌你知學黃凱芹嗰啲咁沉厚啊、咁沉實嘅嗰個聲線咧，我點樣由尹景順去唱出嚟咧？都比較高音噶嘛個聲底景順咁會有個唔同感覺嘅。咁確實都係嘅。聽下景順咧佢唱呢隻歌咧，特別在咧就係冇咗黃凱芹嗰個 feel 啊。咁呢度已經夠特別啦，因為呢隻歌大家都好熟悉啊。所以我諗有一個既定嘅印象喺個腦度啊。但係景順咧去唱呢隻歌嗰陣咧就將所有呢一啲舊有嘅影像全部都打碎咗啊！咁係換咗一個佢自己嘅版本啊！咁所以呢度都幾特別嘅。唱得係特別啦，我用特別嚟形容，因為我又唔知點講好啊。咁佢又唱得好嘅如果用翻佢自己比較高音少少嘅聲底去唱呢隻歌咧，咁係一個比較新啲嘅感覺啊！咁佢今次全晚係啦，其實最高分係佢啦，咁就係93分嘅。最緊要佢係俘虜到即係評審嘅心啊嘛。咁所以咧，景順咧都係有一手㗎。咁佢係特別嘅佢如果你話其實今次中星4入面咧，咁即係其中一位咧比較特別少少嘅歌手咧，參賽者咧，其實係景順嘅。另外一位咧，我會講其實係卓遊燕嘅。所以咧我都希望咧遊燕佢都繼續去消化下啲評審俾佢嘅評語咧。即係我覺得感覺上咧，其實而家遊燕咧，佢比起初出賽咧其實係進步咗嘅希望佢繼續努力啦。景順咧亦都繼續快啲俾多啲唔同嘅新啲嘅嘢俾我哋睇我覺得你應該可以再去得遠啲嘅，尤其是你本身都已經係參加過無數嘅
歌唱比賽啦，咁你嘅經驗咧都係用老到嚟到形容下，即係經驗老到啊，咁所以俾多啲嘢我哋睇啦。